報出版社傾嘅時候咧，就其實最早咧我自己有呢個構想嘅。咁個構想就開始成型嘅時候咧，咁明報出版社就揾我啊，咁見佢真係英雄所見略同嘅，我最憎明報㗎。咁但係咧見嗰出版社同明報分開嘅係嘛？咁見個出版社嗰個編輯咧咁有眼光，識揾鬱文出一本書，咁佢就寫埋個構想出嚟，將你議會過去嗰一年嘅即係表現係嘛，同埋你自己嘅感想啊咁出本書，咁佢係預計話10萬字，結果我一搞落嚟係20萬字，咁厚本書。咁頭先咧又因為要趕住交去俾啲出版社，最後一篇稿就係我嗰篇嘴嘅，即係。嗰本書嘅序文，即係我自己寫嘅序，咁成篇喺度啦。咁寫埋改埋啲錯字，咁send咗去明報，咁大功告成，而家等佢排版印刷咁樣啊。咁所以咧就其實都係講到氣來氣喘㗎啦，好辛苦啊！唉，咁就做議員就係咁啦。但係呢本書咧，其實我哋可以俾嗰啲即係批評我哋嗰啲人，即係佢唔係惡意嘅。咁佢只係睇一啲表面嘅現象，覺得我哋寫文言三子好多時喺議會度咁俾人趕出嚟。咁你議員都有啲任務嘅，大佬，咁你做咩啫？係嘛？咁嘈間唔中一次半次掟招數場，叫佢仆街咁就得啦。咁點解成日都好似咁於是有啲人佢即係不知就裏，佢可能會對我哋有啲唔同嘅睇法。咁我哋自己寫文嘅成員亦都有啲人咧，即係會有啲相同嘅睇法就。覺得咁樣咧對社民連對我哋3個似乎唔係幾好咁，所以我哋呢本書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可以即係俾嗰啲對我哋冇惡意，但係又唔係好理解我哋嘅工作嘅人咧，咁佢就好清楚知道社民連做啲乜係嘛？咁除咗呢本係我自己個人嘅一本，即係今年呢個會期結束啦。咁我有一個即係等於一個報告向選民，20萬字向選民報告，我諗香港立法機關有史以來小弟都係第一個，係咪？所以有好多嘢我好奇怪，點解以前嗰啲民主派嘅立法會議員唔做呢啲嘢？最叻就流水帳，食到選舉之前就成功爭取幾多項咁，係咪？冇理念嘅，冇願景嘅，乜都冇嘅，係咪？所以基於呢種咁嘅即係諗法，我覺得有必要對嗰啲投票俾我嘅選民交代，所以我就搞咗一本咁嘅書，都喺呢個書展可以出版。我估計呢本書咧應該係好賣得嘅。我自己都膽粗粗同佢出版社訂咗1000本，因為我又要去美國、加拿大巡迴演出，又要去籌款。咁另外我又梗係要應酬我哋社民連啲同志，係嘛？咁所以就我膽粗粗就自己訂咗1000本啦已經，所以佢呢本書係一定係豐蝕本門，喺書展我估計都可以賣到2、3千本，咁另外可能可以再版㗎啦。咁喺整理呢本書嘅內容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回顧一下香港嗰個即係民主運動發展嘅歷史，咁又抄翻我近時寫嗰啲書。有一本書咧就Ken Ho 就提醒我嘅，有一本咁嘅書喎咁，因為今日講呢個題目要講即係20年來香港嗰個民主運動嘅發展嘅歷史，咁佢提醒你，咦你喺90年代初寫嗰本咁嘅書喎，好靚仔你睇嗰陣時啲印刷甩頭甩骨，嗰陣時梗係英俊瀟灑過而家啦。喂，你如果喺街度要相認都幾難認，係嘛？我有一次你會點咧？我呢本書我冇咗㗎咯喎，我冇㗎喎，我唔知去邊度揾翻，可以揾翻呢本書喎。呢本書邊個幫我出咧？就當時文進仲未發達嘅時候搞出版創建文庫，你記唔記得？嗰陣時佢出好多書，一個佢一個彭志明，兩個做乞衣嘅出書出到，一個出到係老婆我娶，咁文進就好在個老婆喺商台做高層。咁冇事，拉尾拍古惑仔發咗達啦，係咪？咁又開咩零記火鍋啦，唔出書啦，仲唔出書係嘛？咁呢本就係佢最窮困嘅時候。咁我幫佢即係俾2本書佢出，一本毓民短打，一本就係呢本嘅。我記得佢幫我出2本書。咁呢本書係應該係94年出版嘅。咁呢本書其實就將我喺90年代初，即係呢個彭定康香港推行政改同埋嗰啲政黨，即係回應呢個政制改革方案啊，同埋嗰個政改嘅論爭，即係